當你一坐個胯，我哋血管係咪咁樣接住咗啊？接住咗個情形，你一起身，唰一聲唰落去，等同於我揸住咗你嘅手，量血壓，包住你，係咪一放低嗰陣時，你啲血咪咁樣衝咯，一樣個道理。所以咧，我哋記住坐嗰陣時候，一定係個胯一定係要咁樣接，你先接得到個血管。站咗，你先至接住個血流，大動脈嘅血流，你一起身，佢咪可以瀡落去咯。咁對於一啲呢個靜脈曲張啊，或者通心血管啊，因為嚟緊你有節招連招噶嘛，係啦，咁就有幫助。記住咁樣係幫唔到你，咁樣亦都係幫，咁樣都仲好啲啲啦。不過我哋叫做趌 pad 啦，係啦，去趌 pad，同埋睇下佢會唔會個膝頭哥再前埋，再咁樣趴咧，咁就更加係啦，咁就衰啦，好衰啊！係啦，咁就真係衰啦。我哋就係要自然，咁當然慢慢練，一定練到嘅係要喺呢度咁樣接住去，接住呢個大血管，內在就記住大血管，係啦，外在咧就練四頭肌。慢慢坐得耐咧，你嘅肌肉就發達，呢樣嘢一定要做得到。